湊仔個湊字咧，其實真係好好咁體現咗粵語啊對古漢語嘅呢個傳承㗎。粵語裏邊湊字其實有兩個意思，一個聚集，一個養護。嗱，咁湊仔咧就肯定係養護養育小朋友啦，係咪先？咁湊熱鬧咧就聚集埋一齊睇熱鬧咯。普通話裏邊咧係冇湊仔㗎，佢叫呆話。湊字咧就只係有湊熱鬧啊、湊錢啊咁聚集咁嘅意思嘅啫。但係其實喺漢朝啊，個湊字咧係指氣血匯聚以養育身體咁嘅意思，即係聚集啦、養護啊兩層意思嘅。一直到南宋啊，教育家朱熹喺佢嘅《諸子語類》裏邊咧就講到啲育兒嘅方法。今人教子，太寬則放肆，太嚴則殘策，須是如湊成他資質。湊成資質咧就係按照人嘅資質嚟培養。咁啊，好多元雜劇裏邊咧都會有唱到話湊孩兒啊咁樣，即係話一直到宋元呢個湊字咧都係有聚集啊同埋養護兩層意思嘅。後來明清嘅官話以北方方言為基礎啊，咁佢就簡化咗好多漢字嘅意思，個湊字咧咁亦都只係保留翻佢聚集咩意思啦。所以你睇《紅樓夢》啊、《水滸傳》啊裏邊都只係喺湊些銀紙裏邊就見到呢個湊字，但係粵語咧就完整咁保留咗佢嘅兩重意思，又湊仔又湊熱鬧咧。鹹水歌都有得唱噶，不過我唔識唱。其實唔單止係白話嘅，我哋啲客家話都會咁樣講噶，都話噶啦，粵語係古漢語嘅活化石。對。